時到而家，我都仲係叫做幫自己做緊嘢，係都有工作嘅。咁但係我哋會面對緊嘅就係，我當就算一個工作真係有2萬3萬都好啦，我哋有6個人，我哋最高峰時間唔止6個人，飯心即得5000、4000幾。係啦，咁呢個時候你覺得仲有冇前景咧？即係一啲嘉賓翻嚟，你首先要同佢講呢條片仲有啲咩嘉賓啦。係。咁呢條片仲有啲咩嘉賓？係你應承咗嗰個嘉賓嘅嘢嚟㗎嘛？係。咁去到冇咗喎，咁咪會變相其實都係你叫做有少少好似呃咗其他嚟嘅嘉賓咁樣好似唱歌啦。係。但係我冇出過任何歌。係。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我依家如果出歌，咁蘭桂坊好玩啲定呢個好玩啲啊？我覺得呢度好玩，嗰啲就真係係嘛？蘭桂坊係我啲 friend 蘭桂坊真係蘭桂坊，蘭桂坊啊 Hello， 歡迎大家嚟到我哋6B Podcast。今日咧，我哋請咗位大人物，唔係大人物，一位好紅嘅10萬 YouTube follower EG 係啦，大家好，大家應該都會喺 YouTube 成日見到佢嘅。咁佢嘅 channel 咧就係 EG 大個仔啦。今日真係好開心，你肯上嚟啦！多謝邀請。嗱，今日錄播呢日咧，其實係準備打呢個嘅3號風球，係。聽日就係8號，聽日就嚟料啦。後日就10號，啊！係再後日就8號，所以咧我哋真係好我部開心。 iPhone 凍過水。第一部 iPhone 送唔到嚟，係。咁咧就好開心。EG 喺打風之前咧就過嚟同我哋做節目啦。咁咧就傾下咧佢係做 YouTuber 嘅心路歷程。係啦，因為咧 EG 嗱有我識你嘅時候咧，即係嗱我都係識啊，係喺 YouTube 上面見過㗎咋，唔係真係識。咁樣咧係已經係成7、8年前嘅事。咁其實真係簡單啲嚟講，你已經係做咗好多年，好耐啦，即係好多年。唔經唔覺嘅，其實真係啊，唔經唔覺嘅。你係同嗱，如果唔係特登去即係 search 翻，或者我好多年前睇過你咧，會係覺得你仲係好後生。誒，多謝。係啦，咁啊，所以因為佢行實力㗎啦，大家睇到偶像派。多謝。咁跟住所以就係想問下你呢10年究竟係個感受點嗱，同大家觀眾 share 下先啦，點解會入呢行先嘅？好。嗯。一開始咧係我個妹嘅。嗯。係啦，曾樂彤啦。咁就佢嗰陣時，我自己咧喺拍 EG 嘅就喺拍搞笑嘅之前啦。咁其實就係會放一啲自彈自唱嘅 cover，但係就唔影樣嘅。係啦，咁就放上去啦。我妹知啦。咁有陣時我妹有好多爹啦，即係我妹又覺得好長氣啊。咁然之後佢話你又中意唱歌又咁長氣，咁不如你拍 YouTube 啦。咁我嗰陣時自己一個拍又驚。有冇拉埋你妹一齊開？有嘅，一開始係有嘅。咁然之後我就再揾埋一啲以前喺高登嗰度識嘅嗰啲朋友，係高登，連埋曾樂彤，係高登，就真係好有歷史感。大家知係真係做得耐咯。係。咁就係會 form 咗一個團體，就一齊去拍，咁就開始咗啦。就係咁樣咯。咁但係一開頭好熱血啦，成件事。一開頭你哋會做啲乜嘢嘅？開頭有冇話好熱血咧？其實我唔覺得我哋好熱血㗎。係成班男仔一齊做？有男有女。有男有女。有男有女嘅。係做啲乜嘢啊？你哋會做一啲好無聊嘅片，但係好開心嘅。係啦。因為我都見到就係好耐之前啦，同埋就佢阿 EG 係成日會喺其他 channel 度出現嘅，所以點解我係咁耐之前係會見過佢啦？咁但係點解無啦啦做下又會冇再成班一齊做，變咗你自己單飛？有好多原因嘅，佢嗰陣時係有一期啦。我哋入邊嘅成員開始長大啊，即係讀完書啦。咁讀完書就要面對返工啦嘛。咁而嗰期咧，咁啱我哋做緊團底嘅嗰期，就唔係有好多 reference 睇嘅，即係冇好多。香港依家最大嗰幾台就係團體。係啦，即係試真啊，佢哋嗰啲。係啦，咁但係我哋做緊嗰期咧冇成功例子嘅，咁都有工作嘅，咁但係我哋會面對緊嘅就係，我當就算一個工作真係有2萬3萬都好啦，我哋有6個人，我哋最高峰時間唔止6個人。飯心即得5000、4000幾。係啦，咁呢個時候你覺得仲有冇前景咧？即係假設人，即係如果你係一個人接翻嚟。
自己扣除成本再有得代嘅，咁就可能都仲可以繼續係一個事業。但係如果你每人得幾千蚊，咁你點樣去捱落去？咁嗰陣時我哋又真係覺得咁樣係灰啦，第一件事。咁然後嗰期已經，我認為有少少大家個軍心係有少少冇得唔面對現實啦，有啲嘢。你係咪主將？你屬於？好似會係，但係我唔覺得，我當時期唔覺得我係嘅啫，我唔覺得我應該要係嘅。依家睇返係，其實嗰陣時應該要係嘅。係啦，但係我可能當時就係我唔想啊，我從來都唔想要話咩隊長啊嘅嗰啲責任。咁但係如果當時係有 take 到呢個責任上身嘅話，可能會好啲嘅。係，咁始終要個人去管住成件事會好啲，所以變相就係慢慢因為現實所逼，令到大家就散咗。跟住再後就喺嗰個時期，其實就我哋突然之間好就有投資者，咁我哋就變咗一間公司咁樣，運咗大概半年，跟住但係到最後都係支持唔到落去啦，咁樣。即係投資者都撤咗資。係啦，都支持唔到落去啦，咁呢個時候咁大家就做大家自己想做嘅嘢咯。明白，所以你自己就繼續 keep 住拍落去。係啊，咁我又覺得我唔做呢樣，我諗唔到我想做咩喎。我諗唔到。又唔想翻，即係翻工又未必自己咁想做咁樣。係啊，同埋我有一個諗法嘅，就係我依家叫做我起碼嗰陣時到而家，我都仲係叫做幫自己做緊嘢。係咁，我自己覺得可能你去翻工，你又係做到隻牛咁，我做 YouTube 我又係做嗰隻牛咁，但係我好似都叫做幫自己做緊隻牛。咁我突然間忽發奇想，有個問題就係嗱，我哋經歷咗好多嘢啦，呢10年香港入邊，咁你自己都會唔會係即係唔同嘅時期有經歷過唔同嘅高低潮咁樣？即係例如我唔運動嗰段時間啊，疫情嗰段時間啊，跟住你自己都會有相關方面嘅高低潮發生過啊？一路都有嘅，咁點講好咧？譬如以前搞緊團體嘅時候，搞小棍嗰陣時，咁其實啲觀眾，我哋能夠接觸觀眾嘅機會咧係多好多嘅，多咗一啲能夠搞到嘅活動，你人多去搞活動咧，係點樣都易過我自己一個搞活動。我就咁當，譬如要搞一個觀眾聚會都好啦，人多去搞係容易過一個人去搞噶嘛。係咁，所以又或者出嘅 event 啊，可能我嗰陣時係會比較多去中學唱下歌啊。喂，中學成日請你哋做 show 啊？會唱下歌嘅。係咯。又或者有某啲譬如打機啊，啲電競嘢有可能會我哋成團會出現啊。咁嗰陣時亦會容易啲見到自己嘅觀眾啊。咁嗰陣時會覺得OK 喎，我覺得我哋好似做緊嘅嘢係有啲上軌道喎咁樣之類嘅咁嘅受啦。咁到咗可能之後我哋散咗團啦嘅時候，咁我自己一個做，相對地我能夠見到自己觀眾嘅時間少咗啦。亦都有一期可能啲 views 係會低咗啦。咁呢個時候咁你有反差㗎嘛？你能夠同到自己講個原因，但係你都唔能夠去掩蓋自己嗰個心情啊嘛。係咁嗰陣時係都會經歷到呢啲嘅。但慢慢點樣 keep 到自己繼續行落去？點講好咧？有啲人咪話你要有一個好大嘅決心去唔知點嘅。但係其實反而係我其實冇一個好大嘅決心去同自己講我要點，就係隨住去行，導致我遇到啲
低谷嘅時候，亦都唔會承受一個咁大嘅失望咯。咁都幾好喎，其實即係朝住平穩去，平穩去，平穩去，即係只不過係上嘅時候唔會太興奮，落嘅時候又唔會太失望，只係繼續平穩去，平穩去，平穩去。係啊係啊，有陣時如果你話我要做到某一個好勁嘅目標，你可能跌少少你頂唔順㗎。但係你就係冇一個咁大目標，咁你跌少少，你個頂唔順都冇咁頂唔順，即係我覺得有可能係咁樣。呢個做人態度其實幾好，佢唔平衡啲，穩陣啲，起碼係有長久咯。係啊，有好有唔好嘅，但係咁中間我都見你有同好多唔同嘅 YouTuber 合作啊，咁樣到中間會唔會有啲特別啲嘅經歷，或者大家唔開心啊嗰啲咁樣啊？係啦，一啲唔開心嘅合作係。冇話一啲真正好唔開心嘅合作嘅，只係會有一啲情況係假設你約咗一紮朋友，可能總共係有6個人，咁嗰6個人呢，其實唔係冇嘢忙㗎喎，大家都係擠時間去拍呢條片嘅啫，但係就係有一個人。佢嗰日你揾佢唔到，冇出現過，係直情係銷聲匿跡。到咗你咁照去㗎啦，條片都要照去㗎啦。到你拍完之後，佢同你講：頭先開緊會啊，即係都係呢啲情況啫。但係都 OK 嘅，冇咗佢冇咁好咯，即係冇咗佢，你會。嗱，有一樣嘢係咁嘅，我絕對唔講人名啦，即係譬如你揾一啲嘉賓翻嚟，你首先要同佢講呢條片仲有啲咩嘉賓啊？咁呢條片仲有啲咩嘉賓？係你應承咗嗰個嘉賓嘅嘢嚟㗎嘛？咁去到冇咗喎，咁咪會變相其實都係你。叫做有少少好似呃咗其他嚟嘅嘉賓咁樣，因為個嘉賓嚟嘅人，所以就好似佢未必係因為有呢個嘉賓，所以佢哋先嚟嘅，未必係咁樣嘅。咁但係呢一樣嘢就係你同佢講會有嘅嘢，但係最後冇啊嘛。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嚟㗎嘛。咁會有呢一個情況嘅不愉快咯。人多同埋唔實，大家互惠就有呢個問題嘅人士真係冇辦法，我覺得。我都經歷過類似嘅事，係嘛？係啊，所以都明白係個，但係就好麻煩啦，成件事係啦。但係你話有冇啲咩拍片拍到鬧交咧？我又未試過嘅，真係未試過。我亦都唔見有任何嘅 YouTuber 係因為拍片而導致到大家嬲咗大家嘅。通常都係啲私底下嘅嘢啊，唔會係拍片搞到嬲。咁問一問啦，因為都你個 channel 經歷咗10年啦，咁喺我角度係一個好長嘅時間。你覺得呢一種咁漫長，去到依家10萬 YouTuber 啦，呢種嘅叫做我哋叫做遲嚟嘅成功，係一個咩一個感覺嚟㗎？嗱10萬 YouTube 10萬可以話係難嘅，真係難嘅。我覺得係，就喺我哋覺得已經係成功咗一個 channel 嚟㗎啦，已經係。因為如果係你問我自己嚟講，我都唔認為我而家係成功嘅。我成功到達咗10萬，但係我冇覺得我成功咗，因為我自己心目中一個成功唔係成功嘅人生啊，即係唔係一個成功嘅人要做啲咩？我淨係講緊我做呢條 channel 嘅成功，點為之成功？我覺得可能係。我唔係好特登地需要去揾一個符合潮流，又或者符合大家話題嘅題材去拍，但係佢都係平均地有一個觀看數字嘅話呢，咁我就覺得開始係成功啦。即係而家你係諗緊係想做呢件事？我覺得做到咁樣會係成功。Let's say 如果我依家出一首歌，OK， 我中意唱歌啦，但係我冇出過任何歌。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我依家如果出歌嘅 view 數會比我其他片低。如果我係有一日做到我出一首歌，但係都會有咁多個人睇嘅，
咁我先至覺得咁樣會係成功，即係 run 呢條 channel 嘅成功。咁你會唔會嘗試下自己做咗先？現階段唔會，因為做一首歌都要好多時間，做一首歌嘅時間對於我嚟講會比做一條片仲要長幾倍。係，因為你已經好忙啦，你係啦，而如果我做完出嚟之後，我俾越多心機，我就硬係覺得會越嘥咗嗰個心機喺呢個時間入邊做嘅話，係我會想做嘅，但係佢唔會係而家。因為依家咧，其實咧大家都知啦，EG前排咧就爆咗條片嘅，就係官賓嘅，係所以其實咧，咁我哋都想就話啊，有咩感覺？即係當你爆咗呢條片出嚟嘅時候，你自己會唔會估到呢個好 surprise 嘅感覺啊？我有 surprise 嘅係我估唔到會爆到咁，係當時期啊，去到因為依家嘅網絡社會就係個個都討論緊啊。當時你一出呢條片嘅時候，係啦，但係都有一樣嘢癲嘅，就係我認為嗰個網絡嘅生態就係咧，依家網絡生態就係有一樣嘢無論幾爆都好啦，過一個禮拜就冇㗎啦。我估唔到官賓大概可以持續到個零兩個月嘅討論度。其實依家都仲有人講㗎。依家都還好啊。依家即係人哋有睇嘅時候，你條片其實我發現我睇嘅時候咧係大約500幾萬，依家係上到已經係700幾 K 幾 K 唔係幾萬啊？幾 K 咁啦，幾 K 咁佢已經上到800幾十。佢依家80 K 左右啦，我估80幾 K。我記得好似係5字頭嗰種，我睇哇咁勁嘅咁呢個位置。嗰個係一個咁啱嚟嘅，係一個偶然嚟嘅。即係你問我有咩感想，其實我好多感想嘅。我試過，因為我當然會開心啦，因為我做咗一條片係我覺得叫做 kind of 影響咗香港嘅一條片啦。跟住有啲以前試過會唔開心嘅就係我條 channel 喺做呢條片之前，我 kick 咗喺92000訂閱，kick 咗2個月啦。我喺嗰2個月入邊出過唔少片。冇喐過，係9.2之後嘅數值都冇喐過，係出咗嗰條片之後，我多咗2萬嘅訂閱，咁我嗰陣時就喺度諗，哇！即係原來其實我嗰2個月係乜嘢都唔使做，直接等隨勢去官賓就得㗎咯喎，即係會咁樣諗啦。咁但係到之後我有好多朋友又好，有觀眾同我講，有我講唔係，即係你前邊做過嘅嘢，啲人認識咗你，就算睇完官賓都要睇埋你前面做過嘅嘢，你先至能夠俾人認識到。如果唔係，你得條官賓係冇用。係㗎，其實我都話，好似頭先我開場白嘅時候都講，我係睇咗你，我係見咗你好多年。係，只不過跟住後尾就係嘅感覺就係嗰一條片爆咗，跟住覺得哦，原來你仲 keep 住做，而我本身睇開嗰啲 channel 嘅人，你已經係唔見咗，或者冇再更新，又或者去咗 ID 玩嘅，未必係完全冇做。係比較少啲，但係我 keep 住你一直有做，我就覺得EG係一個好犀利嘅人，係啦，好萌塞啊！佢唔係好犀利，我唔覺得呢樣嘢好犀利。係一個堅持嚟嘅，你要得係堅持嘅，都算係嘅。所以真係。好犀利，好嗱！咁今集咧就好多謝EG同我哋分享緊佢嘅 YouTube 做 YouTuber 嘅生涯同埋感受係點樣啦。咁嚟緊咧下一集我哋會再講翻佢對未來係嘅有啲咩期望，同埋之後有啲點樣睇法俾嚟緊唔同想入呢行想了解呢行嘅觀眾聽嘅。咁記得大家要 subscribe 翻我哋6B Broadcast，同埋要留意翻 EG 嘅 IG 同埋佢個 channel EG 大個仔。好，我哋下集見，拜拜。